大家好，英文雙周刊第二集，大家好，大家好，我係你哋嘅節目嘅主持人阿堅同埋 Lowell，Hello， 你好啊，喂，2個星期冇見啊，點啊？我哋近來點啊？呢2個禮拜都忙啊，自己本身都周圍走去酒展賣卡嗰啲，跟住之後同埋哇，真係呢排都熱啊，天氣都啱啱個 weekend 都30度，出倫敦哇，都真係辛苦嘅。係啊，我之前即係嗰種乾嗰種乾煎，而家都因為我哋南邊而家咧，有時咧去到睇嗰啲地圖都真係熱嘅。喺度已經乾旱咁滯，係因為香港有冷氣嘛，呢度唔係成日有冷氣咧，所以有時熱起上嚟咧，真係特別熱嘅。淨係睇個數目咧，即係好似冇意思咁樣，即係會覺得。同埋呢度又唔係多高樓大廈咧，一曬一曬咧，就周圍都已經啲散，即係啲熱就已經熱氣全部入晒屋噶啦。係啲屋啊保暖啊嘛，所以而家熱嘅時候咪保熱咯，繼續保熱咯。冇錯。不過講起熱咧，真係我哋劍橋啊鬧到熱烘烘啊！熱烘烘啊，真係好多人，我連我阿哥都 send 呢段新聞俾我睇啊！就係你有冇聽過呢個最年輕嘅黑人教授呢個造假啊？真係呢件事都有留意啊！而家周圍新聞都賣緊，無論英文、中文全部都有賣緊，都有留意下睇下。因為大家都喺英國讀書，但一定會知道即係可能讀書入邊點樣去運作啊，大學點樣運作。咁睇到呢啲事，有時候都明白，原來已經今時今日已經去到咁嘅地步。我哋嘅呢個大學嗰個機構又好，無論個系統都好，即係同埋咧呢個大學咧係即係我哋劍橋大學啦，咁啊變咗咧好多時會覺得唔係牛津就劍橋啊嘛，名校啊嘛，哇都有呢啲事發生嘅時候咧，就即刻咧會係大家會注目咗去呢單事情嗰度嘅。咁嗰件事嘅 background 咧就係有位叫亞二代嘅 Jason 啊，37歲就做咗劍橋大學啊，哇！大學嘅教授。黑人教授，佢係劍橋大學史上咧最年輕嘅教授啦，即係好勵志嘅背景啦。因為佢本身佢話佢自己有自閉症同埋發育遲緩啊，18歲先至識寫字同埋睇字，跟住咧憑住自己努力咧，終於考到博士啦。今日仲聲稱咧自己35日之內咧跑咗30場馬拉松。3日咧就跑咗300英里，知唔知做咗好多嘢啦？咁啊，幫慈善機構咧籌咗500萬英鎊，跟住又做過呢個倫敦奧運火炬手，哇，好厲害喎！好似寫 CV 咁樣。但係後來發覺呢啲全部都係假嘅。咁真係大家都嚇一嚇，真係唔知由自可，真係知道由車可。咁我反而我覺得咧，我反而提出一個問題咧，英國嘅大學佢個文化底蘊咁深，咁佢嘅教授一定有翻咁上下噶啦。咁佢聘請教授嘅時候，點解咁流嘅咧？點解會真係會冇？咁其實係有好多，我覺得係有好多個角度去睇嘅。首先，即係你話啲大學教授究竟佢喺嗰個自己嗰個，尤其是呢幾年咧，即係可能呢5年10年，可能社會學入邊其實都多咗好多唔同類型嘅一啲學科啦。咁啲學科其實又係佢哋呢5年10年20年咁樣去 create 出嚟嘅一啲學科嚟，即係越讀又越專業，越做又越多咁樣。咁所以其實有時候啲科目佢哋自己 create 咗一啲嘢，其實所謂嘅專業又好，究竟佢哋嘅 professional 又好，其實好多時候有少少位，其實變咗糖水滾糖魚嘅，即係佢哋都係自己個學術圈子入邊去點樣去推薦俾大家，點樣去寫一啲學術論文啊，去個圈子入邊去繼續可能製造一啲definition 啊，去一啲去推落去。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如果慢慢睇翻個轉變嘅話，其實都係呢5年10年成個即係咁英國教育體制入邊會見到嘅一個情況喺度。咁所以其實呢個係其中一部分，就係佢哋學術上面其實你見到會有呢個情況，所以令到佢哋好容易就由本身可能一啲需要好多時間、好多年份去形成嘅可能博士學位又好，變成一個教授得到大部分人嘅學術認可都好，而家變到好似好容易咁。呢個亦都係相對多嘅情況。至於你話 CV 性嗰啲，其實我諗呢個你喺香港讀書，大家都明。其實加減，其實我哋以為自己香港好誇張，其實去到英國或者呢啲發達國家，其實大家點樣去喺推呢個 CV 出嚟，或者係好似而家我哋好多，即係唔係去 offence 任何人，但係即係點樣去包裝，其實而家都真係越嚟越誇張。咁所以呢啲嘢其實而家先至
表現出嚟，唔代表係冇，而係一路都存在緊。即係可能係咧呢一單嘢由呢一單嘢開始咧，跟住落嚟咧，可能仲有會好多單嘅。即係如果咁樣講法，即係咁最主要嘅人都係因為睇下佢個身份係乜嘢人嘅啫。我覺得都係，因為你有時候即係你話平時多唔多學生多唔多或者教授多唔多老師，其實發生呢啲事情，我覺得係一定會有嘅，不停都會發生。但係究竟點解佢呢個人會導致到咁？咁好明顯大家都知就係因為關佢嗰個種族問題事。咁所以呢啲就係即係有時候就會導致到呢個情況。係，因為咧，有啲情況咧，大家都明白嘅。有時太過左傾嘅時候咧，咁啊，會可能會俾多啲機會啊，或者會特別睇重某一啲種族嘅人啊，甚至乎一啲身體有殘障啊，各方面嘅人士啦，咁樣。咁唔係話唔好嘅，即係呢個包容。但係有時因為太過分去咗包容係多於嗰件事嘅本質咧，咁啊，於是乎好可能去到而家咧就爆一件事出嚟。尤其是學術專業啦，即係你呢樣嘢其實慢慢亦都見到，其實越嚟越弱。即係我唔係出於好大間大學出嚟，但係我覺得有時候就算有啲細嘅大學、大嘅大學都好，其實佢哋本身有個系統去 build up 呢件事，去令到大家有對某部分嘅一啲學術嘅一啲人係有嗰個尊重同埋一個即係認受性。其實呢個而家係覺得係缺乏咗嘅。係，佢而家嗰個人設崩壞咧，佢嘅出事位喺邊咧？就係話佢本身咧，阿爾代呢一位朋友咧，就係佢嘅論文咧大抄特抄啊！即係佢喺2015年嘅嗰個博士論文咧，係發現咗有100段係直接抄6年前嘅舊文章，連個即係啲嘢係照抄喎，唔係抄個意思喎，係連嗰段嘢都照抄落去喎。我記得咧咁誇張，但係你咁誇張都好，但係啲冇人可以，即係我覺得一定係有人發現，冇可能冇人發現。佢而家就係6年之後嘅，就係發現咗啦，先至爆呢單嘢出嚟。係啊，所以你可以話兩邊睇。如果嗰個系統一真係咁弱嘅話，6年先發現咗嘅，咁你可以可想而知，而家英國嗰個學術系統所謂嘅一樣嘢，究竟可唔可靠、可唔可信係一回事。另一個角度睇，如果唔係，咁入邊有幾多大家糖水入邊有幾多人，究竟喺呢個學術入邊喺度即係拗游水，其實另外一個呢個亦都係另外可以大家諗一諗嘅方向。係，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佢除咗呢個人設崩壞咧，佢仲呢個政治同埋警方咧都捲入埋。佢咧就阿爾代咧就話佢已經揾咗個好強勁嘅律師。佢很深啊！係啊，呢個話佢種族歧視，即係反咬佢，跟住連警察咧都去幫手去調查翻嗰個記者。原本嗰個記者咧去調查呢件事嘅，咁佢第一件事咧就聘請個律師行啦，就去反咬佢，話佢種族歧視咁樣，跟住警察仲話佢啲記者去騷擾佢咁樣，咁啊後來到而家即係警方梗係道歉收場啦嚇，話你係打壓新聞自由啊。其實我覺得去討論翻，無論係新聞自由又好，又或者係種族歧視都好，有時嗰個拿捏咧兩邊就真係好困難。譬如想報道呢一件事，好啦，報道得多嘅時候抽絲剝繭嘅，跟住又話哦，你歧視我，你歧視少數族群好多呢類似嘅嘢啦。好啦，如果你唔去做嘅時候，又好似咧係咪閉咗嘴咧？咁新聞嘅工作者佢嘅點係喺邊度咧？有時譬如呢一單嘢係令到係我哋去深思嘅，即係左右兩邊傾咧，係中間係好難拿捏嘅。我相信而家好多整個世界咧，好多位都係咁樣，即係你覺得係？我覺得絕對係啊，但係即係有時候你都係呢個一個，我覺得係人而家我哋發生緊喺呢個環境，有時我哋可能身處喺英國啦，可能咁其實我哋見到個狀態又亦都係都幾明顯啦，即係你見到因為呢度好多唔同族裔、好多唔同嘅人種同埋好多唔同嘅文化融埋咗一齊，但係我覺得可能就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大家其實好根本上面大家未去到真係可以完全互相了解，所以未導致到大家所謂即係。大家對大家嘅尊重就係已經唔係本身係一個定義，而係而家其實係存在咗好多個定義，無論喺宗教上邊啊，即係膚色上邊好多衝突根本上已經解決唔到，係因為即係無論你去到而家點解我哋學術上邊嘅嘢，你都可以拉到落去一個種族嘅人，係而唔係一個內容入邊嘅嘢，而係一個已經係去到咁膚淺喺度睇緊佢係一個種族定係唔係一個內容，即係嗰啲即係有建設性嘅嘢。
即係係係已經係去到呢個地步嗰陣時，其實而家咪其實我哋睇到其實就係傳媒新聞呢啲嘢，其實究竟大家係好似講到佢好明顯話有個表態就係左同右，定係其實佢真係表達緊某個立場，令到大家嗯處於緊一個狀態，係大家都係想去做一正純做一個新聞，做一個流量而去做。咁你而家大家為咗做一個流量去做嗰陣時，咪變到大家其實只會係 focus 緊喺族裔入邊咯，因為10個新聞公司亦都係 focus 喺佢個種族入邊，而唔係睇佢個內容入邊。佢哋曾經讀過啲咩書，佢哋入邊有啲學術論文。我諗10個人入邊、100個人入邊，而家今時今日都唔會認認真真睇過其實佢呢個人喺成件事入邊究竟佢做過啲乜嘢咯。即係而家都係先帶出嚟嘅啫嘛。咁所以其實係好有趣嘅，大家去睇翻成件事去諗嗰陣時。係，我相信咧唔單止係英國嘅，即係美國都係嘅。即係你自己咧有冇咧喺譬如我哋都算係新移民啦、亞裔咁嚟計啦，你有冇去即係佢親身感受到係一啲歧視啊、欺壓啊？咁一定會有。其實我覺得呢個好正常，即等於我哋自己睇其他國家嘅人嗰陣時，我哋都會可能見到印度人會覺得我哋唔係咁好。就算直接英國人都唔代表佢哋唔會歧視其他人嘅，大家都係存在一個好互相歧視嘅狀態。只不過歧視同歧視之間，大家揾到一個中間點，就係大家知道原來我哋咁樣講係會影響到你，令到你唔開心。即係呢個就最原始本身其實想表達點樣為之互相尊重，點樣為之大愛包容，就係咁解。但係只不過呢樣嘢變成咗真係太過濫用咗大家嗰種情緒啊感覺，咁而家咪就係個果，就係到我哋而家就係要承受翻大家根本上就係原來係就係接受唔到大家嘅一個狀態，即係個衝突上面嘅狀態。我咧曾經有一個有一個經歷啦，就唔係我經歷嚟嘅。咁啊新嚟到啦，咁去參加一啲班啊、興趣班啊，咁樣啦。咁啊去學做下一啲手作仔啊，咁啊都係叫當係你又未揾到工，咪當係識下朋友啦。去到咁咧入邊咧個老師咧，佢講嘢咧，我都 feel 到係可能佢係好小心嘅講嘢，即係喺班入邊對住啲有男有女嘅同學都好，佢係唔會特別去講嗰個性別嘅，即係譬如咧我哋會拎一啲重嘢啦咁樣。咁啊佢唔會話，如果我哋讀書嘅時候。我哋好正常啊，男仔咧睇下有冇女同學唔夠力去幫下手下咁樣，即係佢唔會咁樣講嘅，佢唔會話男仔去幫女仔，女仔唔夠力喎，佢唔會咁樣講嘅，即係佢係會直接講睇下有邊位朋友咧需要幫手，可以埋去幫一幫佢啊，即係佢好多時咧有一啲位係我係發現到咧，佢講呢一啲都好小心嘅，佢唔會講男仔大力啲，女仔。溫文啲唔夠力嘅男仔幫佢冇嘅，係啊，可能我又冇遇到呢個情況，即係喺性別上邊，反而即係膚色上面，我覺得其實 keep 住都係存在嘅，即係可能呢度真係好多唔同嘅人，我哋會即係成日會遇到，即係大家會可能稱呼大家，即係可能我哋啲香港人有啲人見到佢哋好多 graffiti 嘅地方，其實係咪啲黑人嘅地方就係唔好啊？或者甚至佢哋嗰啲包頭包腦嘅人，佢哋會咁樣去形容一啲佢哋見到唔同族裔嘅人。咁其實嗰陣時其實就係我哋其實一路我哋生活入邊存在緊，就係會有呢啲事情。但係其實可能好似你咁講，其實佢哋唔想講男，唔想講女，係因為其實可能佢哋純粹好基於原本最原始就係想尊重翻嗰個人，其實佢自己 pronounce 自己係一個乜嘢嘅性別，但係就變到即係變得太過火，而家就係變到就係要尊重到佢嗰個人可以自己定義埋自己係男定係女，係 he she it 係動物都得。咁你即係變到就過咗火咯。即係而家咁大部分都係喺唔同，就算種族或者其實係性別上面，其實都有呢個狀態出現。其實係對於我哋新移民嚟計咧，即係我哋亞裔或者係香港以前個教育啊，面對嘅嘢，去到嚟呢度咧，去適應，去再。即係你話生活去融入或者適應咧，呢樣係其中一樣嘢嚟嘅。但係我覺得幾有趣嘅就係亞洲人嚟講，其實喺我覺得喺呢度其實算係幾大家係相處得幾融合嘅，同唔同族裔都。只不過因為我諗比較亞洲人，就算你日本人、香港人或者中國人都其實好中意自己圍埋咗自己嗰個族裔入邊，所以其實就少啲呢個情況。就算我諗。之前我都喺 campus 住過，其實好多就算中國人喺嗰邊讀書、學術好叻嘅人都好，無論我哋香港人喺度，其實佢哋自己都有自己嘅種族嘅圈子，所以其實就好難話會話真係，即係話會真係好有之前所謂而家嗰種好有影響啊衝突，而係反而而家其實佢就已經太過咗嗰條
嗰條路就係我哋要哇，完全就要好細眉細嚼，究竟佢邊度嚟，講少少嘢，佢喺呢度嚟，我哋都覺得佢係歧視我哋啊！我哋話我哋食壽司有歧視，我哋食麵有歧視，或者有啲人我見有啲新聞唔知話呢兩日話有啲人話佢串佢叉燒，跟住佢又話覺得我自己俾人 racist 咗，話俾人話係叉燒係香港人，因為即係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啊，即係已經大家咁敏感到呢個地步，我覺得幾有趣。有時真係太過玻璃心嘅，有時人哋未必去，人哋唔係去歧視你嘅。佢唔了解你嘅真，其實見到你嘅嘢，淨係認識到你呢樣嘢咁解，冇錯，即係淨係認識到你。其實我淨係知道啊，原來香港就係叉燒，跟住佢同你講，跟住你就覺得佢歧視你。係啊，有時未必嘅，即係我哋應該敞開心情嘅。好，嚟呢度咧，我哋就聽首歌先，跟住咧下半節咧，我哋翻嚟再去傾第二個話題。英文雙週刊第二集嘅嚟到下半段啦，咁啊啱啱咧講完咧呢個劍橋嘅熱烘烘嘅新聞啦，咁啊我哋咧嚟去討論一下，你有冇聽過單身稅啊，盧 Well？都聽有而家就好似聽得多嘅，但係其實我發覺原來自己都以前都俾咗好多，尤其是讀書嗰陣時，同埋有時 gap year 嗰陣時咧，唔係因為學生身份咧，其實都哇，原來俾 council tax 又好，俾所有嘢都其實係一個好唔着數嘅一個身份嚟嘅。係，其實咧我哋而家討論呢樣嘢咧，就係好多人咧喺報紙啊或者坊間咧喺英國嘅人都會去討論係單身稅啊。其實咧唔係真係政府收你嘅一個稅項，係一個形容詞嚟嘅，即係話咧單身咧係要面對好多額外嘅開支嘅，就唔係話係要收一個稅項咁意思啊。即係我哋可以睇到喺新聞入邊咧睇到有啲數字嘅，即係喺數字代表咩咧？喺英國16歲以上嘅人口入邊咧，有36.8%咧，即係1850萬人係從未結婚，亦都唔係結成伴侶嘅關係。即係每3個成年人入邊咧，每3個成年人入邊啊，係超過係有一個咧喺法律上係單身嘅，而且咧嗰個趨勢咧係現代人咧越嚟越遲婚同埋選擇唔結婚咁嘅。嗱，咁啊去到呢度咧，我啊真係想有嘢想講啦。你即係而家英國講緊呢樣嘢，現代人越嚟越遲婚，甚至乎唔結婚。喂，其實我哋香港人都已經好耐噶啦。我而家就係處於呢兩個身份嘅就係嘅中間咯，我就係呢而家就係咁，即係而家。如果你身在香港，你冇嘢嘅。我唔知，咁我唔知香港而家情況係點啦。但係即係起碼而家我嘅情況都係咁樣樣，比較遲，都係盡量唔去諗呢樣嘢，單身係合理少少嘅。係啦，即係個身份。咁佢意思即係話咧，你喺呢1850萬人入邊咧，係需要靠自己個人嘅收入嚟去面對整個嘅通脹開支，真係。其實係啊，有呢幾年其實都好大壓力嘅。我諗好多單身嘅人，因為即係我哋呢邊可能讀完書之後就出嚟做嘢，或者可能搵工，或者創業都好。其實係即係你會見到，其實一個人住同埋原來以前讀書嗰陣時同成班朋友一齊住，就係淨係租屋已經爭一橛㗎啦，可能爭1/3㗎啦。即係如果可能3個人、4個人住，同埋你一個人自己租一間房，即係呢個又係已經係一個貴好多。跟住你交稅又係啊，你交稅如果你同一個學生住，你就要俾75%；如果你同自己一個人住，你就要俾100%。所以其實就算你同朋友住，嗰個人係學生，你都係要俾再多啲嘅稅嘅。其實係啊，所以其實好多呢啲細微嘢，其實好都幾令到，如果你喺英國嘅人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壓力嚟嘅。而家經濟上邊係，即係呢個認同嘅。即係我見到亦都有個古仔咧，文章入邊咧講過咧，有2位女仔啊，咁啊一位咧就叫做 Leanne 咧就即係單身啦嚇，同男朋友分咗手啦。另一位就叫 Sarah 做空姐嘅，兩個咧都好想喺 Kent 嗰度買樓啊嚇，嗰個地方叫 Kent。咁啊自己但係一個人根本就買唔起咁啊。好啦，解決辦法，呢2位朋友咧一齊合資買樓，當係做生意咁樣，就按嗰個人工嘅比例咧去供樓啦。嗱，亦都簽好晒文件喎，即係唔好話大家順口開河咁樣講明咧，註銷要住2至4年嘅，平時嗰啲燈油火蠟咧就要2個分嘅。嗱，呢一個結果係成功咗嘅，佢哋住咗4年之後咧，仲將嗰間屋賣咗。而且大家各自攞到分到嘅錢咧，仲可以買翻自己屬於嘅第一間屋。
即咁呢幾係年係嘅，呢幾年嗰個英國樓價升得咁高，其實又真係可以。即係如果你話而家即係兩個人夾租，跟住就一齊去供樓去買屋一件事，其實我覺得呢件事係幾叻喎。呢件事其實都但係兩個朋友一定要無論感情啊，甚至乎講口咁呢個就齒啊，係啦，呢啲就啊，自己夾啦，即係你人夾人。我覺得呢樣係難過去夾人工。我覺得真心嘅，即係你夾人咧，你有時唔知道有咩事發生噶嘛。即係你都知啦，有時人嘅嘢，你同佢做朋友就冇所謂喎。同佢做同事，有啲人同佢做同事都冇所謂。哇，做嘢好拍檔，但係咧做朋友未必得。有啲人咧，你可以同佢做朋友，但係做同事又未必得。咁啊，有啲人咧，你而家你講到要大家拎要一齊嚿錢，住添喎，係一齊住，一齊買樓喎，呢仲要個都係一齊住係麻煩㗎。其實係即係有時係之前都同好多朋友住過，其實各有各大家嘅習性，其實一齊住係辛苦嘅。不過即係呢個就係我諗就係要單身嘅人面對嘅問題。即係呢個就係係，即係呢一個亦都係一個辦法嚟嘅，即係提供咗喺個文章入邊咧，亦都提供咗兩位朋友，你哋可以咁去諗下啦，咁樣樣，咁啊，即係但係佢哋係咪計漏咗一樣嘢咧？如果佢哋兩個單身嘅女仔喺呢2至4年嚟，咁如果佢哋想結婚咁點咧？係咪繼續撐住定係點咧？即係我覺得有好時候而家大家都唔諗咁遠啦，因為其實我諗，如果佢做低呢個決定，因為大家我諗都係為咗經濟，為咗自己生活，即係為將來打算多過你為咗呢一刻嘅快樂嘅。即係如果你做得呢個決定嘅話，係。咁嗰陣時咧，我想講下啦，你咧你單身一個人嘅時候咧，你係咪額外係俾多咗好多錢㗎？本身都唔知嘅，因為嗰陣時咧就讀書，咁有 gap year，咁佢就嗯，即係同朋友住啦，咁一齊，係咁佢就繼續學生啦，咁我係就自己嗰年咁唔好彩就唔係咁。哇！大佬，即，OK，係交稅，咁你俾 council tax 噶嘛？因為 係 council tax 咧，學生嘅話其實就免咗稅嘅，即係唔使俾 council tax 嘅。咁係跟住之後咧，但係我發現，點解我唔係俾一半嘅咧？原來即係我就算佢咪一齊住都好，如果佢唔係都好，我都就算我一個人都要俾75嗰個 council tax 嘅75。所以你如果你一個人住就都要俾100%，同係人夾住，如果嗰個係學生嘅話，都要俾75%。即係有時候就會好多呢啲細節位，你就會留意到其實好多時候一個人其實係真係冇咁着數嘅。即係如果你喺呢一邊，即係可能你退稅啊，或者甚至你係生活上邊你買飛，你搭火車，佢搭火車一定知嘅，即係你又有 Well card，跟住之後你又要要可以有啲 group ticket 咁樣樣。如果你一個人嘅話，一定係最貴嘅。係咁我亦都聽見有一啲有啲坊間有啲消息咧，離咗婚嘅單身女士或者單身男士咧，佢 council tax 咧係平啲嘅喎，即係我又未試過喎。單親媽咪啊，係單親媽咪定單親爸爸啊？單身一定單身嗰啲一定單親係嘅，因為啊，單親或者係單親應該咁係講啊，但係單身我就唔知啦。單親爸爸單或親就係即係單親媽媽爸爸就係嘅或者拎住一個仔小朋女友，小朋友咁係樣樣咧，佢 council tax 係又係平啲嘅喎，咁樣甚至其實council 其實都會養埋你添咁滯，即係基本上如果你係好多單親嘅話，其實係政府係佢哋係一定會照顧好你嘅。係，所以其實而家英國嗰啲即係後生啊勞動力，其實佢哋就會越嚟越弱，就係佢哋唔係好想即係做嘢，因為佢哋都要賺完翻嚟，跟住就係全部交晒俾個政府，佢哋又冇乜着數。即係有啲我啲同學咧，以前由我即係10幾年前讀大學開始，佢哋孭住個學債咧，即係佢英國人就會即係窿一個錢就係大學，即係我諗香港都有一樣。係咁佢哋就係即係完咗之後，即係畢咗業之後，佢哋就會翻工，就會每個月咁樣就好似交稅咁樣就交嗰啲還翻筆錢。咁你唔過某個數咧，咁其實就唔需要俾。咁但係好多其實去到我而家呢個年紀，咁30幾啦，即係有我個年紀，其實佢哋都仲未還晒，甚至其實佢哋都冇諗，有啲人佢冇諗過還添。即係其實就會有呢個情況。即係如果你自己一個人又未諗過結婚生小朋友，其實就會有呢啲咁嘅年紀嘅或者呢啲比較單身嘅一個族群出現咗咯。係你講呢樣嘢咧，係一個好實際嘅嘢嚟嘅，即係還學債咧，唔單止係香港，即係連英國咧都係，有時唔係話唔想還啊。譬如我見到有啲後生啦，咁啊讀完書出嚟啦，佢唔係唔想還，而係交租都冇交租都交。咁所以咪大家唔想生小朋友咯？你就係拉翻去之前我頭先係啦，同一個問題你係。即係當大家咧以為咧香港咧係講緊呢個土地問題啊，各方面啊，咁同阿媽住啦咁樣，原來嚟到英國咧，所以個面對嘅問題咧，
都係一樣現實好直接，亦都好現實咯。即係你係香港就仲會有好多細節話俾你諗，呢度就好直接。切入點就係你真係唔生好過生。有時有啲位就係你見到嗰個直接個經濟嗰個帶來嗰個稅收啊衝擊嗰啲。係啊，同埋咧喺香港咧，我哋自己話晒香港人咧，咁啊你即係老實講，揾 part time 啊，揾錢啊，都梗有窿路嘅，即係梗有辦法嘅。即係老實講喺呢一度咧，你真係冇計啊！最低工資啊！你最頂籠咧，同埋你好似你簡單嗰啲工會頭先你我哋即係嗰啲你唔同咧，好似有啲唔同麥當勞咁，可能嗰個麥當勞其實就已經變咗印度人嘅一個地盤，跟住嗰個麥當勞就變咗可能另一個種，即係你好多時候你要自己即係香港人要喺呢邊再自己揾到位落攝落去，其實係辛苦嘅都。就算你本身公司文化話就話即係好包容，但係其實究竟而家好多人其實都唔係真係即係咁容易。你話我哋包容到就係一個好唔同族裔嘅人，就喺一間公司入邊去撈埋一齊，其實好多時候都未必係最好嘅。而家發現係啊，即係未必有時未必做到嘅。即係譬如有時有啲公司咧，你話就話國際公司，但係有啲部門嚟計咧，一個拉一個咧，全部都係印度人咧。你自己攝入去啊，佢請你啦，OK，佢請你，你入到去做你都覺得夾唔大啦，你都格不入噶。甚至乎你唔好話人啦，即係就算講翻香港人啦，香港人自己譬如開咗檔嘢咁，都會請翻香港人啦。係好直接嘅嘢，其實係即係所以咪話其實冇話歧視唔歧視，有時去翻賴翻呢個位，其實即係其實有時候我哋都係即係有時候我哋變咗係會寧願自己容易啲去相處嘅人就圍埋一齊咁解。係物以類聚，人以群分，其實就冇得好講噶啦。好，嚟到呢度咧，我哋節目咧完結啦。咁啊，我哋咧又去即係聽首歌啦。依然都係 Noel 你揀嘅呢首歌咧，係就係呢個我都好中意嘅呢隊 band 啊，係One OK Rock 嘅。係啊，佢哋兩隊上年都嚟過英國，咁好彩兩隊我都睇到，真係好幸福。跟住佢哋呢個合唱我都覺得係幾正。係 One OK Rock 都係我你嘅年代。你可以，其實唔係我年代㗎啦，都叫做新啲。我正想同你講咧，我聽咧最新嘅就係 One OK Rock 嘅，真心嘅。日本我知道而家有好多新 band，但係我去到呢度就停咗，我冇再去尋找日本嘅新 band。咁偶爾有聽啦，但我所指係追 band 啊，即係追嚟聽咧，係去到 One OK Rock 就停咗喺度啦，咁樣樣咯。介紹下點解中意呢隻歌咧？呢個都 iconic 呢首歌都唔使介紹啦，同埋合唱呢個咁特別，可以同 YOASOBI 一齊合唱嘅，其實已經夠特別，再加埋佢呢首 iconic 嘅一首歌，都係大家 enjoy。好啦，咁啊，大家多謝大家收聽，希望咧下次再同大家分享一啲英國嘅趣事啊、生活啦。咁我同 Noel 咧喺英國兩個地方，我哋大家都會各自會見到、感受到唔同嘅生活趣事，再同大家分享。多謝大家，好，拜拜，拜拜，拜拜。